我哋普通人去拜邊個方法比較有效？有布陣方法，亦都有手訣方法，全網應該都冇嘅。好，五路財神手訣，全網首次公開下，對住我哋嘅呢個財神像講6個字，咁啊一指，一指呢個手指前邊咧啲錢係咁跌。如果指你咧？咁我。非常之感謝大家嘅支持啊！我嘅課程咧，中華智慧大講堂咧已經開放啦。進入咗九支離火運咧，如果你想快一步咧，學習玄學啊，同埋一啲叫做道法術器嘅知識啊，了解自己，幫助自己身邊牽掛嘅人咧，咁就可以加翻我哋嘅 WhatsApp 報名上堂，福心無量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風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子瑤。祝大家新年好！先啊！新春快到啦，但係我哋都希望來年啦，我哋可以賺多啲。但係我發覺好多網絡上我嘅朋友啊，發嗰個圖片啊，財神啦、財神到啦，我哋點樣可以真正借到一些財神對我哋比較有效咧？呢個問題好多人問過我㗎，係唔係話我年初五喺啲 social media 度發咗啲圖片啦？好多圖片啦。咁我係咪就係接到財神啊？而且發啲圖片有冇用咧？好鬼好睇㗎！嗱，就係上面一個財神啦，下邊有3支香啦，仲有啲供品發出嚟。好犀利！係啊，咁咧事實上係有用嘅。點解咁樣講咧？因為咧我哋連接天地咧係以你嘅心嘅虔誠為主嘅。你咁虔誠去接呢個財神咧，我覺得多少財神都會同你有感應嘅。俾啲面俾我啦，係啦，俾啲薄面俾你啦，來年好啲，總比嗰啲咧唔迎接財神嘅人會好啲嘅。咁咧，但係咧，我同你講喺裏邊咧，你問得啱啦，有咁多嘅財神，有咁多嘅唔同嘅即係啲習俗，我哋應該點樣去睇咧，或者點樣去做咧？我都唔知道用咩財神，咩財神同咩方法去請到佢哋。幫助我哋，因為咧財神咧嗱，事實上佢係分正財神、偏財神、文財神、武財神、5路財神、9路財神，太多啦，又正又偏，好多人哇，我係咪要拜晒㗎？事實上係唔一樣嘅，每一個人你從事嘅行業唔同咧，你拜嘅財神都唔一樣。譬如話咧，我哋見到啊差館啊、餐飲啊，或者自己做企業㗎，好中意拜關二哥，因為咧我哋做呢樣嘢咧係童叟無欺㗎嘛，係啦，義字當頭嘅，義薄雲天嘅，所以咧我哋去拜呢個財神嘅時候咧，就會好虔誠咁樣喺度，關二哥麻煩你保佑我啦。咁但係咧佢個日子咧就係唔同嘅，因為關二哥咧佢一年有3個聖誕。如果你話喺新年期間啦，佢就係正月13先係。正月13。係啦，呢個可能大家就比較嘅熟悉。係啦，因為我哋無論喺電影上面啊，又或者係嗰啲日常啊，見到最多嘅神像就係關二哥。咁啊，無論係佛教又好，道教又好，都拜得比較多嘅。咁事實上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下咧，我哋嗱，譬如話5路財神啦，有趙公明啦，係近幾年我發現先多人知道嘅啫喎。係啊，原先大家唔知道趙公明係財神嚟喎。係啊，然之後咧佢有招寶、招財、利是、立真呢個5路財神啦。當然啦，我哋財神多到咧10萬3。如果你聽過，佢好似有一個聚寶盆，係攞住嘅，冇錯。咁啊，每個地方都有唔同嘅，仲有比干啦、范蠡啦，係啊，管仲啦，但係先我好似冇聽過有管仲嗰個財神，可唔可以大概俾我知 ？OK， 嗱，我同你講下啦。嗱，啱先提到咁多唔同嘅財神咧，咁我基本上會話俾大家知咧，有啲人咧就初一去拜啦，初一會萬神朝禮啦，係咪先？初二有啲人就開年啊嘛，開年就亦都會拜嘅。有啲人咧就初5啦、初9啦，總之啦，每一日其實都喺度迎財神、送窮神。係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要揾到最適合你嘅，最適合你嘅。管仲
係嘛？你又知嘅，係啊，係。我都第一次聽嗰個財神，但係你覺得佢同你嘅連接感好強，好係咪？好奇咯。係啦，咁我同你講下咧，嗱，事實上有一班人係即拜佢就得㗎啦。因為咧，管仲咧喺歷史上面咧，大家可以搜下㗎。佢係發明咗，我覺得係名留咗青史嘅一樣嘢嚟嘅。係名留咗咩青史咧？咩青史？青樓史。係啦，青樓史。冇錯啦，因為喺管仲咧係發明咗青樓呢樣嘢。哦。係啦，令到你佢好聰明喎。嗱，青樓絕對唔係你諗嗰啲嘢啊！我知啊。係啊，琴人組嘛。係琴棋書畫。琴棋書畫。當然，中國嘅呢個文化裏邊啦，我覺得有3條線，我覺得好靚嘅。呢3條線咧，其實都有財神去主宰。第一條線係咩咧？青樓史啦，青樓係一條好靚嘅食肆啦。咁邊個主管咧？管仲。咁佢唔單止淨係代表青樓嘅，其實所有嘅偏門啊，因為你知道中國嘅黑社會嘅發展係點解啊？係因為有青樓嘅出嚟，要有人保護，所以咧相關呢啲叫做偏門嘅行業咧，可以拜管仲。地下規則係你可能呢樣嘢係唔犯法嘅，但係喺世人嘅道德上面咧，覺得冇咁合理嘅，可能係規則。係啦，地帶嘅，咁你去拜翻個管仲。咁另外咧，嗱，第一個我哋話呢個青樓史衍生出嚟好多地下嘅嘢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科舉制度。考試嘛。係啊，讀書。點解我亦都同我哋財神有關咧？因為我哋有幾位財神咧係同文曲星有關嘅。譬如話最出名嗰個叫做比干，就係我睇嗰個《封神榜》，係佢哋嘅把佢嘅身攞出嚟，係把你個身體攞出嚟，唔係把你個心攞出嚟，因為佢係俾阿紂王中意係嘛？係我中意，佢係好中意，但係俾紂王去冤枉佢啊嘛，係啦，係話佢去做咗好多不仁嘅事情，但事實上佢個人係好係啊。忠肝義膽，係啊，佢以呢個心去超明，所以佢咪喺呢度割咗個心出嚟，跟住大家咧為咗，即係話俾你知，所有人當官嘅人知呢個比干咧。就係一個最正直嘅當官嘅文人，所以咧後尾咧姜子牙咧就追封佢成為北斗七星裏邊嘅文曲星。咁咧未來咧所有去考科舉嘅人啊，咁就會去係啦，就去拜佢啦。所以佢係一個好重要嘅文財神。即係我哋呢排咧都知道好多人啦，就揾工好難啦，喺呢個市道上面，同埋有好多人想求升職啦，都難㗎。咁我覺得咧，你呢啲文書工作啊，又好似我哋藝術創作嘅，咁啊拜翻比干咧會比較好啲嘅。我有機會係一定同你一齊去拜下比干。係啦，比干啊、范蠡啊、沈萬三啊，我哋都要拜嘅。但係師兄啊，我哋普通人去拜嗰個財神啦，邊個方法比較有效？我一定會教嘅，我一定有個財神訣。手訣係財神手訣，但係唔好急住嚇。好，咁我想同你講咧，啱先講3條線嘛，第一條就係科舉線啦，第二條係你最中，唔係第一條係你最中意嘅青樓線啦，然之後係科舉線啦，第3條咧叫做好靚嘅，叫做標局。標局係咩啊？標局保鏢係啦，因為以前咧我哋去做一啲事情啊，又或者去叫做匯款冇咁方便啊嘛，送啲錢過去嘅時候咧，就需要有啲綠林好漢喺度護持住。係邊個？唔使講啦，最出名㗎啦，呢個叫做趙公明。佢肯唔攞呢個跟鞭？係。你最中意邊㗎嘛？係啊，騎個老虎係啦。咁啊，我想講一下咧，事實上趙公明咧，佢喺歷史嘅文化上面咧出現咗好多次。喺《封神榜》佢有啦，比干同埋趙公明都有嘅。咁但係咧，佢事實上最出名咧，佢其實係我哋嘅正一玄壇真君。玄壇真君。點解係呢個名咧？因為我哋祖天師咧喺龍虎山煉丹嘅時候咧，你知道啦，龍虎山中煉大丹咧，好多妖魔鬼邪去搶呢個丹噶嘛。
嗰陣時咧，阿趙公明咧就喺天界嗰度同玉皇大帝申請，我見到阿張道陵如此真心為人間做呢件事，我決定咗去幫佢做呢個護持護壇。跟住佢話好啦，咁啊你阿玉皇大帝聽到之後，你既然想咁樣，我派你落去。然之後得到咗呢個咁強武力，好勁噶嘛，趙公明元帥，咁咧就喺度保護咗我祖師爺非常之耐啦。最後阿祖師爺咧練出第一個金丹嘅時候咧，就俾咗趙財神。哦，所以我理解你講嘅佢係保鏢。係啦，所以係全部都係可以連接起嚟喎，同我哋意思喎。係啊，清流、鏢局、科舉。科舉點解佢會成為財神咧？祖天師咧俾咗粒金丹，你知啦，咁辛苦練咗粒丹之後，我第一粒我俾你。好犀利喎！係啦，但係趙公明咧就話世人都疾苦，世人都有好多嘅問題，我就將呢啲金丹我唔需要俾我擁有嘅，我應該去懸壺濟世，將呢張金丹一變。佢平時咧就係攞住個金邊嘅，將個金丹變咗個聚寶盤。哇！佢俾嗰嘅錢佢俾我哋係啦，大眾冇錯啦，所以佢就俾大家恭敬為唔單只係有武力嘅一個神仙，而且咧亦都係去濟世渡人嘅一個神仙。係啦，所以佢以前嘅趙公明咧就係執住個金邊嘅，後尾嘅趙公明咧。一手執金邊，一手執住個聚寶盤，身騎住個黑虎，騎住個黑虎去派錢。派錢，我哋趙公明元帥咧就會喺年初五出嚟。哦，所以我哋年初五迎嗰個財神就係趙公明，係啦，呢個咧就係成為咗我哋已經近段時間啦，因為以前咧冇咁多人迎嘅，係啊，呢近呢10幾20年咧就多咗人喺年初五度迎啦。流行嗰個係做財神。年初五咧，我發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好多人咧就會將呢財神嘅照片啊發喺你個朋友圈又好 ，social media 啊係啊，各種都好啦，跟住咧。佢唔係化趙公明嘅樣㗎，佢化一個文財神啊，戴住個帽啊，佢哋留住須，唔知道邊個係趙公明。係，佢唔知道邊個係趙公明，所以咧，我哋有時我覺得咧，如果我哋係修道之人咧，發錯咗呢個財神咧，真係會俾人笑嘅。係啊，基本嘅文化嘛。點樣去迎財神咧？係啊，我哋如何比較正確嘅迎財神？嗱，方法。有布陣方法，亦都有手訣方法。咁我介紹大家咧，第一個方法先。首先，你保存咗我哋啦，我哋會俾個一個正確嘅趙公明財神嘅像，到時咧會喺我哋呢個頻道度嚟出嚟呢個，好啦，分享俾大家將呢張圖片。cam 咗個圖，跟住咧作為你哋嘅手機嘅牆紙 wallpaper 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咁啊有咗 wallpaper 咧係點咧？因為我哋知道咧年初五啊有啲人返緊工啦，有啲人出去旅行啦，咁未必係喺屋企有呢個神像啦。但係你個手機有呢一個 wallpaper 嘅話咧，都已經等於係有個財神像㗎啦。係啦，有呢個財神像，我哋供神一定要有神像㗎嘛。咁咧完成咗第一步啦。咁第二步我哋應該要做乜嘢咧？做咩？我同你講，首次公開，全網應該都冇嘅。好，我嘅手機記錄一下。唔使，你跟住我做啦。OK。係啦，冇人會教嘅，叫做五路財神手訣，首次公開嚇，全部首次公開。咁啊點樣咧？我哋開始玩手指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右手攞出我哋嘅嗱，我哋俾下呢個叫咩啊？無名指、中指、無名指扣住你個尾指，扣住我個尾指。尾指係啦。無名指扣住我個尾指。你同我嘅手一樣甩皮嘅喎。係啊。係啊。跟住中指扣住我哋左手嘅無名指。無名指。係啦。扣住啦。吸埋。然之後，我哋左手嘅中指翹住右手嘅食指，係啦。你見到咩啊？形成咗呢個槍，嗰個係 OK 啦。咁我哋形成咗呢個槍，跟住全網首次公開下，對住我哋嘅呢個財神像講6個字：圓化財神天尊。圓化財神天尊。係啦，咁啊一指
一指，跟住你就喺度開始個腦喺度諗啦。你個手指前邊咧啲錢係咁跌，係啦，你一定要有呢個傳相嘅。道教好講指訣同埋傳相嘅，傳相你個手啲係啦，我做得好好喎，同埋你個尾指係咁樣嘅嗱，五路財神嘛，東南西北中啊嘛，係啦，啱好五路財神。圓化財神天尊圓化財神天尊係啦，咁啊你就喺度傳上啲錢係咁跌晒落嚟出嚟啦，係啦，啲錢就出嚟啦。來年咧呢個傳上嘅錢咧就喺你世間法裏邊咧，平時去做嘢啊，有貴人資助啊，揾食啊，有人幫手啊，係啦，咁啊幾好個風投資啊又可以。如果指你咧咁我咪啲錢咪跌嚟我度咯，唔指自己係啦，冇錯啦。指喺你張台度，好，係指你張台啲錢跌喺你張台度，好，係啦，呢個應該係冇人教過嘅，好犀利喎，公開俾所有人知。冇錯。咁咩時辰做手訣咧？其實我同大家講下都可以，唔係嗱，乜嘢時候財神會嚟？咩時候係最好嘅時候？我哋話接財神係宜早不宜遲嘅。先早醒咗就可以做。咁你又會比我遲啦？我係幾時啊？我係年初四嘅23點，即係話子時我就開始接㗎啦。好多人會喺個道堂同我一齊去接嘅。我哋係風水堂。係啊，我哋會俾人先人一步。點解？因為佢喺呢個時候就嚟啦，好趁大家都未同我爭嘅時候，係啊，瞓緊覺嘅時候，我開始去迎佢啦。我虔誠之心係因為我哋話咧咩嗱，揾錢容易啊，守財難啊。我哋呢個時係要守住啲財，所以23點到1點嘅呢個時間係最好嘅。當然全日都得啦。OK， 係啊，我哋話朝頭早又得，中午又得。我哋嘅朋友有福氣啦。係啦，我哋知道初五晚上子時去到風水堂揾我哋師兄我哋一齊。係，或者咧風水堂咧唔夠大，我哋幾萬人啦，我已經踩冧啦，我哋要去紅館先得嚇。好啊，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嘅。咁我希望大家咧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會帶住大家嘅心願，我哋喺道堂度，因為我哋法會係可以同頻嘅，我哋可以共沐神恩。係，所以就大家一齊去做就冇問題㗎啦。網絡上嘅朋友係啊，我哋嘅頻道係喺埋一齊嘅，所以冇所謂嘅。咁咧呢個係第一個方法。咁第二個方法當然可以複雜一啲。就係話咧，你屋企有財神像啊，或者你嘅手機上面有呢樣即係有呢個牆紙啊，咁你可以備住，比如過年買啲新鮮嘅水果啊，準備啲糖啊、煙啊、酒啊，財神一定飲酒嘅茅台啊、中華啊呢啲備好晒咧，你擺喺個廳咧，嗱有個位置想同大家講嘅，嗱先選係正東位，正東位只係東來。咁但係有啲人話我東邊係廁所喎，唔係咁方便喎。咁東南位亦都冇問題。東邊東南。東邊東南位，然之後咧你就如果有香嘅話咧，就向住你嗰個手機住公明位啦，拜一拜，跟住東南西北中都拜一拜，轉一個圈咁拜一拜。咁咧因為我哋迎嘅係五路財神，仲有一樣嘢非常之重要嘅，你要將啲門窗稍為打開下。俾佢哋入嚟。係啦，你拜嘅時候俾佢哋入嚟，然之後咧稍為喺嗰度咧拜完之後咧播啲音樂，熱鬧一啲，喜氣洋洋。今天是個好日子。係唔係，恭喜你發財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好，呢啲咧就係我覺得相對嚟講比較好用啦，而且咧實在嘅方法嚟嘅。咁咧迎財神咧，我覺得唔單只係要做指示嗰陣時做啦。嗰一日咧，我哋要多講啲讚美嘅聲音啦，就吉利法係啦，吉利嘅説話啦，去佈施啦，因為咧睇利是係啊，睇利是愛出者愛返噶嘛，係啊。我哋有時候咧，有啲人咧喺新年嘅時候阿思豪都同我分享過㗎。佢話咧，有啲人咧年初一咧，佢又會攞100封利是出去派完之後咧，佢每一日咧，佢每一年都好，即係嗰個運氣都好好㗎。咁啊年初五咧，如果你能夠咁樣做咧，你譬如話我準備多少都好啦，100封，但係派俾啲有需要嘅人，然之後咧
咁你其實叫做財布施。財咁啊係啦，布施得越多嘅話咧，其實你能夠喺呢一年呢個上天反翻嚟俾你嘅嘢更加多，會有返利嘅。係啊，所以我都有準備㗎，年初五嗰日揾嘅話，我都揾你派利是。係啊，我講到明俾大家聽啦。好，每封利是都唔細㗎。好啊，20蚊。好大，你想點啊？好大嘅利是。跟住我問過人哋啊，20蚊大唔大？四大天王都派咁多㗎。係啦。咁我明啦。喂，師兄，但係我哋想去到一些道觀啦，或者廟啦，我哋應該點拜財神？道堂啊，道觀啊，我建議大家咧先沐浴更衣，因為以一個清靜虔誠嘅心態，將你過去一年嘅晦氣全部清走去，以一個全新嘅面貌去拜我哋嘅財神。拜財神咧一定係3跪9拜嘅，係啦。咁我好似喺其他視頻度都有講過，就係企住3拜、跪住3拜、企住3拜。完之後咧要品，品呢樣嘢咧，拜完之後就品啦。弟子乜嘢名？然之後我係出生於幾時？我住喺邊度？我要點樣？心願係我嘅心願，我要點樣？所以咧，我哋啲拜神視頻都有講過嘅，大家按照我哋之前嘅視頻去做就啱噶啦。然之後咧，燒啲衣化啲寶送翻俾我哋財神，咁就正確嘅呢個拜財神方法就基本上 OK 噶啦。OK 啦，感謝師兄嘅分享啦，多謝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我哋一齊祝大家財源廣進，正財偏財齊臨門，福生無量天尊。